早晨，早，我哋 check out 咗啦。咁因為我哋住3日嘅台東之後，就會去墾丁嗰邊。咁而家就 check out 完之後，再行埋1、2個點之後咧，我哋就會落去墾丁嗰邊啦。第一站咧就係嚟到初鹿牧場嘅，咁就11點幾，但係停車場係多人多到傻咗㗎啦。呢度嘅餵食就係用一個信任制度嘅，冇人收錢嘅。係呢啲侏儒馬啦，其實香港都有㗎，不過比較少見啦。好多時可能喺一啲馬會啦，馬會可以租，係啊。咁但係點樣租我就唔知啦嚇。咁跟住之後佢哋好忙㗎，佢哋半個鐘頭咧就要休息一次㗎啦。佢啲音好得意啊！好硬嘅喎個頭髮，係喎，有啲似椰樹，好似椰樹個頭。跟住隔離屋嘅鄰居就係羊咩。哇！呢度啲羊咩好進取啊，應該話係。似乎呢度係可以玩1日㗎，啲小朋友。呢個餐牌係超級簡單直接嘅文字餐牌啊！朱古力顏色就未至於係超濃嗰隻朱古力啦，試下味先。我係奶茶。哦，你呢個奶茶好奶喎！咁呢度賣奶梗係俾多啲奶，少啲茶。俾啲機會個奶啦，係咪？牛奶公司朱古力奶，哇！完全係嗰隻味。好飲喎，總之我買呢個啦。呢個。哦，日式嘅奶茶。係啊，冇乜甜味嘅日式嘅，OK 嘅。鮮奶茶，好淡味，係都 OK。OK 嘅，OK 嘅，其實 OK 嘅。兩杯我都 OK。呢個係奶油起司皮皮麵，點解叫皮皮？因為上面淋咗浸芝士。我諗住張被會好大張。自己，同埋我諗住自己淋。我影出嚟係咁樣噶嘛，咁你自己淋啊，但係冇自己淋啦，佢幫我淋咗啦。咁跟住呢個就係初鹿先生薄嘅一個披薩，同埋我以為一份有4隻嘅，原來望一望係幾多錢喎？40蚊嘅雞翼得1隻，都冇問題啊嚇！試咗好唔好食先？煙肉忌廉通粉蜆殼粉冇得輸嘅配搭嚟嘅。佢個粉唔係整到超級腍。係。好，試披薩，味道正常嘅，係完全正常嘅。因為好多時咧，好怕咧啲旅遊區及餐廳。係啊。好多時都會有啲食飽就算啦咁樣樣咯。咁呢個的確係好食嘅。超正常味啊！嗯。大家唔怕我腳嚟啊？雖然呢個話係薄批嘅，但係其實佢個好實在嘅。好硬咯。好煙韌啊，係啊，對啊。好啲講，一個有根性嘅餅底。啱啱炸起冇幾多，一定好食，但係你一定唔中意。點解？香草。滿滿嘅香草味。我留翻係雞中翼俾你。可能差唔多12點啦，所以好多人。呢邊咧其實有戶外位啊，不過應該俾蚊咬死。我諗台東咧唔係蚊啊，係小黑蚊啊！小黑蚊先係最痛苦啊，因為我自己咧小黑蚊咬咧係真係懵啦，咬咧係好痕㗎。不過好彩咧，就係我通常俾蚊咬咧，我半個鐘左右會散。蚊咧我就會好大嚿，起咗大嚿蚊爛咁樣樣咯。但係就蚊係痕好多，我成日覺得。正話咧，孔雀企喺度啦，跟住隻羊咬佢個尾咯，當咗係草咁食。
呢個牧場嘅環境好好啊！佢真係咧一個牧場。係啊，真係牧場。好大草原啦，後邊仲有啲乳牛嘅放牧區㗎。我諗佢因為真係有牛奶出產啦，咁所以其實佢真係認真做牧場啊，不是一個單純嘅旅遊區。呢棵樹成為景點啦，因為大家喺下邊打千秋影相嘅。馬捉嗰隻雀定雞啊！有隻兔仔喺中間行過。鹿嚟㗎，咪驢嚟㗎。兔仔喺中間跑過。好得意啊！佢哋特登咧會將啲動物咧混埋一齊養。嗱，嗰個隻驢就追住隻孔雀嘅，係咪孔雀？可能係孔雀，係啊。好美嘅孔雀。雌性咯，可能係。係咯。嗰隻雄性嘅孔雀就係咁喺度開屏，好忙啊！係啊。隻兔仔就跑走咗啦。好好笑啊！呢個景觀，你係唔會見到咁多唔同種類嘅動物係相處喺同一個地方。你喺香港通常圍住噶嘛？隻兔仔跑咗入屋企啊，好得意啊！佢跑入去啊，影唔到。我見唔到。正所謂住半山就係呢啲啦。哇！好巨型喎，好大隻喎，好似。好大隻牛牛啊！係啊，頭先，哎呀，呢隻驢仔好得意啊，好毛毛啊，佢。開心。係啊。呢度開屏。同埋呢度佢都特登做到個環境好好啊，即係佢成條路咧係即係已經規劃好晒，咁你一路行沿路一路都會有嘢睇。不過我又覺得，即係如果係小朋友要推車咧，可能呢度就有少少難行嘅。係啦，真係即係可能小朋友大小或者係爸爸媽媽抱住嗰啲，好靚啊！呢個區真係遠遠咁望過去咧，其實佢即係分咗一個個區咧，佢係種滿晒，真係可以俾啲牛啊、羊咩啊、馬食嘅草咯。基本上你係唔需要擔心你冇份餵羊、冇份餵馬，佢每一個角落都有地方俾你餵。同埋你唔需要咧話，哎呀，我想餵呢隻，我要去翻前邊嗰度買先，唔係，佢每個角落都有。好多呢啲誠實商店。誠實商店。好快啊！好，咁入到嚟睇一睇呢個環境就係 DIY 工作坊嗰啲樣嚇。有小朋友最愛嘅噴水池，家長嘅噩夢。大家都蠢蠢欲動啊！唔係啦，佢已經入咗去啦。OK。少少紀念品鋪。買俾朋友嘅手信。係我咩？唔係你嘅咩？係我咩？嚟到初龍牧場點可以唔食雪糕啊？咦，我見到後邊有個牛，好開心啊！你哋啦，攞去試下先。呢個係蜂蜜色袋，即係新地。佢係一杯牛奶雪糕，真係。啲咁多香料味一定有嘅。定話係蜜蜂味，又唔係蜂蜜味。我成日將我成日將蜂蜜講成蜜蜂味，唔知點解先。寫障礙都會成日見到蜂蜜，都會見到會係話蜜蜂。係咩？你係咯？哇！係啊！我嚟見住嗰個其實蜂蜜味，我會好純嘅蜜蜂，唔係好甜嘅喎。係啊，咁蜂蜜方面咧，佢就唔係，亦都唔係平時食到嗰隻白花蜜啦。係啦，比較好濃烈啲嘅
啊，類似咧一根根不地比較硬身嗰隻蜜糖嗰陣花香味咯，好濃嘅嗰隻蜜糖味係。佢有個糖之餘咧，下邊咧仲有個糖會熟熟，多味。100蚊台幣啊，呢個好抵啊，我覺得。咁大杯。係啊，呢個好大杯，好大。好佢香添。佢唔係平時佢開啲威化糖唔係咯，佢真係比較餅乾啲就色啲嗰啲。一落咧仲有細個咧嗰個雪糕筒嗰個窩夫筒嗰陣香味，嗰個餅嘅味。有雖然佢唔喺度沖涼，但係放個乜鹼泡落去，會整壞呢個唔知使乜5000萬台幣嘅水池啦。好低辣嘅，你做手信其實 OK 嘅，我覺得。有呢個。但係呢個真係好食，真係。自己諗。頭先叫嗰個餐送咗個雪糕，我就要一支啫。呢個係初鹿牧場嘅牛奶雪糕。我其實好中意咧睇出牛奶雪糕之類咧，我好中意睇個成分嘅。呢個成分好簡單喎，即係都係一啲奶啊、奶粉啊、牛油啦。咁起碼冇啲古古怪怪嘢，即係1、2個啦嚇。咁照計應該唔會係假味雪糕啦。可唔可以嚟行？好白凍啊！你含埋咯。哇！哎呀，好厚身嘅煉奶味啊！嚇 ，Let's go！ 好，我哋就過嚟呢個森林咖啡館，佢嘅招牌係鮮奶雞蛋糕。咁不停喺場內都偶爾都會有啲咪咧，就喺度講就話啊，係不加一滴水嘅雞蛋糕。不過做蛋糕好似真係唔使落水喎。哇，聞到好香啊！呢度係呢度係一個小小嘅 coffee shop 啦，有原味啦，有煉奶可以淋煉奶嘅。焦糖朱古力多良車站啊！我哋 day one 嗰時咧，實在太眼瞓，所以就冇行過嚟呢邊。咁而家咧喺台東落去墾丁嘅途中咧，咁啊順便嚟下啦，因為都 OK 啊。我哋只不過喺呢度咋，你要再行先去到觀光車站啊。所以其實一路成個山咁樣。係，因為佢係一個部落啊。佢寫係咯。卡拉 V。係啊，龍部落啊嘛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佢周邊係做緊呢個設施修繕工程啦、修葺工程啦。係啊，10月31號啊，大家咧睇住時間。嗰度都唔緊要啊，呢度環境好靚啊。係啊，所以嚟呢度影下相都好開心，同埋好涼爽，因為始終喺海邊咧，好大風。部落地圖啊！咁其實平時咧就會有個火車喺嗰度嚟啦，跟住喺裏邊影出嚟就好靚咁樣咯。嚟到呢度要提一提觀眾先，因為咧大家見張通告咧話收輯時間去到10月31號啊。咁但係當我處理呢條影片嗰一日，亦即係8月10號嘅時候呢，我見到多良火車站一個 live 嘅 channel 呢，就話佢哋喺暑期間呢，就有一個短期嘅開源，時間就係7月1號至到8月31號嘅。咁所以呢，其實我建議呢各位觀眾呢，上去親身去多良火車站之前呢，就去呢一個 Facebook 嘅網頁度望一望佢一啲最 update 資訊先，無謂好似我哋咁摸門釘啊嘛。除此之外，如果話有啲觀眾呢有興趣睇，但係自己又未必想親身去嘅話呢，咁你哋可以嚟到呢個 YouTube page，其實佢就係做一個多良火車站嘅直播嘅，咁你就可以一路望住啲火車行。自駕遊最好中場休息嘅地方啊，就係啡粉。台灣好多㗎，其實有啲近似外國或者日本咧，喺一啲公路啊、小鎮啊嗰啲地方好多呢啲啡粉啊、Family Mart 嗰啲啊。咁
幾有趣嘅，揸到攰落去個廁所買杯咖啡咁買啲嘢食咁咯。